好，你頭先見，如果咧你專心嘅話，你應該見到頭先一個開頭咧，兩個就喺個 comment 嗰度留言。咁呢度我就玩呢、個6月9號嘅 Private Hire 嘅。咁呢個就係個 VIP Wings Bus 啦。咁我就都用呢個巴士嚟揸，係一定要。我發現咗一樣嘢，上次嗰個咧 Private Hire 都喺呢度開始，係咪每次咁 Private Hire 都一定要喺呢度開始？如果係嘅話，請改良下。我唔係好中意咁。冇，仲有唔好咁大聲講，我喺度拍緊片。
停咗架車先。係咪呢邊入去？唔係睇得好清楚。係咪？好似係喎。我係陽光群中嘅熟客，而又爭表示出金，所以我知係點。㗎，唔信嘅話就自己用300個星星嚟先。300個星星嚟試。啱啊，即係咁。呢個係咪真係着㗎？OK，着嘅。從哇！等我嚟跑下步先。今日要小心跑條馬。咁我呢度開始。嗱，開始 skip 㗎 ，OK？我可以見到上邊。嗱，頭先我想講下呢度，呢度係足球，呢度隔離係足球場，但冇網。呢度係有觀眾座，但冇凳。搞咩啊？就快跑完啦！趕返去巴士站先。希望全部人上晒。出成經。好，跑完啦！哇！唔會咁耐嘛？即係你話我跑咗成個圈，佢哋仲未上晒，會唔會咁誇張？OK，我真係我見到。
中意咁樣。咁啊咁樣嘅話行都係快啲，但係溫係仲快啲。唔好伸出咁多啦。我哋計劃下停停先。唔好嗱，呢個唔係好清楚真係。咁我就停先。咁下個網我 OK 先。咁我呢個都係。請盡量行入車尾。Hello，送入車門通道暢通，車長視線協助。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de line clear. Hi, how are you? Hi。車廂站立時，請沿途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即 tightly 係呢度咧 during 就 the 好 whole 似咧 journey. 喺呢度有條橋去北島嘅。咁即係我哋去到之後咧，就跟住42A 或者42A 嘅路線。各位乘客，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巨石路，北島學校村。Next stop, Rocky Road, North Island School Village. 我第一次見到有啲人握住呢條線。可能因為嗰個請沿途緊握扶手。但我想快啲完成嘅，咁所以開快車 OK。我睇下我整下唔好睇啊，驚住。唔係喎，呢個直路即係第3站係喺呢度，嗰個第4站嚟嘅。Are you kidding me? OK， 咁都要咁。即係嗰個 Sunshine Stadium 係嘛？係咪 Sunshine Stadium？定係 Long Island Ferry Pier？兩個都好近。之後一個咧 Sunshine Stadium 就170R、160R 同埋F49嘅。咁我暫時淨係諗到呢3條先。而 Long Island Ferry Pier 就係大家最熟悉嘅140啊、148啊、25啊，啦。370A？係咪？咁我哋去咗個邊度先？仲有之前嗰啲今日我揸嗰啲CanCon 同埋嗰個 FT 咧，都係喺嗰度，都係喺嗰度開始嘅。不過就要喺嗰個車廠嗰度駛出嚟先。咁我有一個問題問下你哋，即係觀眾。之前我頭先咪講咗有個160R啊，同埋170R噶嘛。嗱，160R嗱，假如你而家
7 inch， 跟住就即刻電車站。你啱啱走咗去170R， 如果你唔知170R 呢，170R 咧係一開車就直嘅去27 inch 㗎啦。咁咧下一班咧係要2小時之後，但車程咧係10分鐘。160R 而家有車，佢咧全程咧係2小時10分鐘嘅。咁我要選擇160R 兜圈啦，定係170R 直達去咯？兩個都一樣時間嘅。係咁直路，係咁直路，係咁直路。去到嗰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定可以左右咧，我就去右，之後就應該揾到嘅。唔係喎，嗰個係十字路口嚟嘅。呢個咪嗰個 NIE Shopping Centre。我喺個 mini map 都見到。唔係喎，肯定冇人知。點解都要兜呢度咧？下一站陽光殯儀館、陽光體育館。 Next stop, Sunshine Funeral, Sunshine Stadium. 啊！唔係，我揾下嘅路先。唔得喎，咁樣。即係揾一個方法去長度。OK， 我諗到 sort of， 但係之後要上天橋啦。嗱拍得幾多就拍幾多啦。總之都係唔到。哎呀，原來上唔到喎，點算啊？我哋要諗第二個方法。啊，唔係喎，一樣嘅喎。我哋喺呢個紅燈度停到架車先。新鮮灰你會點去？我第一次去嗰度，除咗我聽過376S嘅嘢，即係而家一樣咁樣。唔係呢個，我睇緊 mini map， 唔係我睇緊嗰個 map， 因為嗰個咧車上面嗰個 map 咧，你都見到。哎呀！我嘈啫，我哋要落山啦。我播埋一個呢個。
車廂站立時，請沿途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 during the whole journey. 咁即係我都可以好快咁嚟到呢個路口之後呢，向 Did you do this to me? 咁即係要咁行。我呢個 mini map 有啲話我講得黃晒，即係而家點行先？雙一咁即係咁行。雙一，我冇喺度嘅，對唔住。即係我哋要咁樣嘅。如果冇推錯嘅話，同埋佢上面嘅牌都一齊做。而家兩個都睇唔到嘢，哎，睇到得少少，咁即係我哋而家就行呢邊。你都已經拍咗差唔多半小時啦，咁都要好耐。我哋要開長隊。如果睇下個 mini map 嘅話咧，應該就發到㗎。咁要向直。
四，應該係四條曲。 What are you doing? 就係一路直行啫嘛，係嘛？應該係。做側邊條線。陽光殯儀館、陽光體育館。Next stop, Sunshine Funeral, Sunshine Stadium. 空虛嚟㗎。呢度啦。好彩呢架車開車都係快嘅。即係兩邊都係。我呆咗。咁呢個影片都完結㗎啦，多謝大家收睇，仲有訂閱我嘅頻道，唔該。